哇！今個星期 Moonlight Express 咧，我哋請嚟非常重量級嘅嘉賓喎，就係嚟自馬來西亞嘅二人男子演唱組合，叫做乜嘢咧 ？Josie 就係東隅節啦，飛大晒。家好，我哋係東隅節，我係小東，我係阿子，主持人好。哇！好啊，你啲廣東話非常之好，好過我哋啊，爭啲係嘛？咬字勁過我哋啊！係啊，不如小東同阿哲介紹下自己先啦。係我係阿子啊，大家好，我今年咧係21歲嘅，然後咧我雙魚座啦，我就來自馬來西亞吉隆坡。大家有機會嘅話去馬來西亞玩都可以揾我，好開心喎！做下導遊咁啊唔錯嘅。香港嘅 fans 一定非常之開心啊！聽到你講呢一句，係團啊啫。係啊，之前咧香港嘅 fans 咧都有去過馬來西亞㗎，咁支持我哋嘅記者會啦。係啊，等小東咧自我介紹下先啦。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東。咁我係雙子座，雙子座係咪？冇錯。雙子座。我想講先，我哋有限公司啊，我係有限公司。喂，識用有限公司已經非常之好啦。表示呢樣嘢啦。所以我係22歲，跟住我喺未出道之前咧，我係跳舞老師。哦。So yeah，that's me。我唔知你講咩啊？喂，但係我想講咧 ，Josie 你老啦，你睇下兩個都90後。邊個同你講我老㗎？喂，人哋90後喎。你都唔係9字頭啊 ，sorry。我差1年啫嘛，我。OK 啊，係啊。咁啊，係咯，喂，我咧其實都你繼續。咩啊？我想講咩啊？我就係覺得佢哋淨係好靚仔咯，你一定俾佢哋靚仔得就完全唔識講嘢係啊咩？啦。即係已經打咗個突啦，即係哇靚仔，同埋今日咧其實係第一次我哋 YouTube 有外國組合同我哋做。係啊，冇錯。就唔係單純香港嘅歌手咯。就係非常歡迎你哋，我哋拍個手機。多指教啊！係啊，多多指教。咁不如咧，你哋講下即係今次嚟香港嘅目的其實係啲咩咧？係啦。今次嚟香港嘅目的咧，其實係出席一個頒獎典禮啦。出席頒獎典禮之餘咧，其實有其他嘅活動㗎，好似咧前日啦，我哋又為奧運會啦加油打氣啦。哦。係啊，就喺一個廣場啦做一個活動啦。咁樣仲有啲拍攝啦。拍攝雜誌啦，雜誌拍攝埋電台嘅訪問。喂，咁但係覺得香港嘅 fans 點樣先？即係會唔會好熱情啊？好熱情。我哋嚟到之後咪，我覺得好似 Christmas 啊。Christmas？因為落機係咪好多禮物啊？好開心有人接機係咪？係有人接機啊，有好多禮物啦。收咗啲咩禮物啊？我收咗有帽啦。包住有包住，跟住有啲餅乾啦，佢哋自己整嘅 cookies 啦，哇，好 sweet 啊！同埋寫信啦、衫啦，好多啊！有冇睇晒嘅先？睇晒啲信啊，有冇睇㗎？有，係即刻有睇㗎，所以各位 fans 唔使擔心。好似我 birthday 喺5月24號嘛，即係 pass 好耐咗，已經過咗，我姐姐也是，哇，好啱啊！世界都係使。不過係咪我一個 fans 係咪 still 係送我禮物，跟住俾我個卡片咁樣，我好感動，因為過咗好耐仲記得。係，因為我哋應該有半年嘅時間啦，其實冇嚟到香港㗎啦。係啊，所以咧佢哋過咗生日咧，佢哋都收住你嘅信啦，然後到而家先俾我哋。係咯，即係其實佢哋都好掛住你嘅，你要嚟多啲嚟香港啊嘛。係啊，希望有作品嘅時候一定要嚟香港。會唔會考慮嚟香港拍戲或者拍劇咧？哇，講到呢啊，做咩好有興奮啊，好興奮啊，梗係希望啦，因為我其實本身細嘅時候就好中意睇港劇㗎啦，然後同埋香港嘅電影啦，所以咧我琴晚就同我經理人講有機會嘅話，幫我打把先。喺以前邊類型嘅劇先？係啦，邊類型嘅劇你想做先？動作啦，武打啦，係啊，因為你睇佢哋身形都知啦。好 fit 咯，好明顯。還好，因為比較中意做 gym 啫。因為我細嘅時候咧就爸爸咧好中意睇成龍大哥嘅戲㗎嘛。係啊，所以咧我都俾佢影響㗎啦。李連杰大哥啦，然後我就成日跟住去睇，睇，我覺得好型啊！即係想做 movie star。係 movie star。係咯，好似尋晚係咪啊？即係有記者問我哋想同邊一個演員拍戲，我就諗鐘嘉欣。哇！點解先？係咪因為靚女先？因為係女神嚟㗎嘛，真係。因為之前佢有嚟過馬來西亞，即係做宣傳啦，即係唱歌嗰啲，我覺得見到佢，哇！真係好似一見鐘情啊！我都係啊！我琴日睇佢哋 profile 嘅時候咧，佢哋話寫唔知最喜歡嘅藝人定偶像，佢係寫鐘嘉欣嘅，我記得㗎。唔得啦，我係報料啊，我係報料。又嚟啊！就中間啱好咧到馬來西亞做宣傳啦，啱好嗰時候係我哋公司帶㗎嘛，然後咧就安排咗邵東同埋我咧就過去睇戲表演啦。就邵東咧出席嗰個記者會嘅時候咧就
請中間人同你合照啊。好開心啊！成功咗啦！係，又覺得好開心啊！有機會同你合照啊，又加咗一位朋友啦。不過就3個人一齊合照啊！翻到屋企咧，佢咪嬲你啊？佢係咪將你剪咗佢？係啊，剪咗佢啊！聰明喎！剩翻去同中間因為人。嗰時候我真係好想同佢真係 solo 合照，不過因為嗰時候佢時間太趕啦我係，趕所以的，就一齊啦。一齊咯，所以我同 friend 講你唔介意㗎，唔介意。對唔住係咯，咁啊，小東阿哲啊，講開你哋頭先就係點樣去，即係入行之前係做緊啲乜啦？咁啊，小東就係做跳舞老師嘅。咁阿哲咧，你係點樣入行？不如都講下。OK 啊，好似我係17歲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參加一個歌手訓練班嘅。係咪兩個一齊嘅當時？嗰時候係一齊參加。不過咧，當時咧我哋係唔認識㗎，唔認識嘅，係啊，都唔係同學嚟嘅。嗰個係藝人訓練班啦，入邊有好多嘅學習機會啦，好似演戲啊、唱歌、樂器啊啲啦。不過好短期㗎咋，係一個嘗試期嚟㗎。然後咧，我17歲嘅時候咧就入咗去啦，係，然後之後就識得小東啦。識得小東之後咧，我首先去拍戲，喺台灣拍咗一部戲叫做《逆風18》。係啊，第一部係咪第一部？係啊，我第一部偶像劇啦，喺台灣拍完咗翻嚟咧，同小東合唱一首插曲叫《厚面皮》。合唱之後咧，東雨節就咁誕生啦。哦，即係之前喺嗰個訓練班入面相識咗啊，係嘛？係可以算係不鬧不相識咁。咁你哋其實性格上咧點樣兩個人有冇啲好大嘅差別㗎？定係都同聲同氣啊？第一次見到就好唔啱啊！哇！打交先我人好好嘅，OK。我第一次見佢嘅時候話我自己講自己好。真嘅，你聽佢講你就知㗎啦。我第一次見佢係咪？我覺得佢好似潘瑋柏，即係 Will Pan 潘瑋柏。潘瑋柏。即係我覺得佢好靚仔，因為佢有單眼皮，跟住鼻嗰度尖尖，我覺得係小馬女仔都好中意呢個類型嘅，即係而家韓國都係單眼皮同埋鼻嗰尖尖嘛，所以我好中意嘅。所以我覺得你好靚仔咧，你遲啲一定要做一個大明星或者咩嘅，所以有冇讚佢咯？不過佢又佢睇下我，佢又唔同嘅一個諗法啊。我第一眼見到佢咧，其實就覺得哇死肥仔！好鬼衰啊！你梗係話係死肥仔。因為我想解釋下，因為第一次見到佢咧係喺嗰個一個演唱會啦，就啱啱好結束咗嗰個訓練班，有一個演唱會㗎嘛。然後其實佢冇參加到嗰3個月嘅訓練㗎，佢當兵㗎嗰時候。然後第一次見到佢。咗，我成功咗，不過 after that 又 cancel，因為我去當兵。係當咗兵翻嚟咧，就睇到佢啦。第一次見到佢咧係老師介紹嘅，老師講：誒，這是小東啊，他是跳舞團隊的。然後我就睇到佢咧，因為佢當兵翻嚟咧肥咗好多真係。但係當兵唔係要辛苦嘅咩？辛苦你知啊？我想有一個故事啦。點樣㗎？我真係好多故事聽。當兵嘅時候買食6餐啊，我哋會。6餐？喂，差唔多，我而家都6餐㗎。但係你一餐食幾粒花生㗎嘛？係嘛？唔係，因為6餐係早餐啦，跟住係大概10點幾又食啦，中餐啦，又下晝即係下午茶啦，跟住晚餐啦，跟住又宵夜。咁訓練嘅時間咪好少咯？因為訓練時間又好少，so 又食多又訓練少，so 所以就變咗死肥仔。而且咧，佢係咩唔會浪費食物嘅一個人嚟嘅。佢朋友食唔晒咧，佢都會講OK 啦，我幫你食。好似嗰啲蛋啊、蛋黃啊，佢哋唔食噶嘛，我食晒。哇！咁但係你都要有 exercise 㗎嘛，係嘛？有少 exercise 咯。咁但係其實咧，馬來西亞係咪規定要去當兵㗎？抽籤式㗎，係啊，電腦抽籤式㗎，所以咧我冇。你冇抽中？我係啊，覺得好遺憾。恭喜晒！點解喎？點解我冇抽中喎？哎呀！但係你自己係想當兵嘅，其實。係啊，好想㗎，其實真係好想㗎，因為嘗試下。你會當變肥仔㗎？佢唔會嘅。咁我哋而家休息一陣先，我哋聽下你哋嘅第一首歌啊，就係最喜歡你啊！哇！翻到嚟 Moonlight Express 咧，繼續有東雨節。哇！我真係覺得咧，同佢哋傾偈咧係今日全日最開心，因為佢哋積極嘅活潑㗎。好傾同埋好有 energy。冇錯。好多故事。喂，啱啱同你哋傾完啦，就講你哋點樣入行啦。咁啱啱即係過去，你哋又拍過劇啦，又唱過歌啦，拍偶像劇嘅經過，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？我可以先分享啦，因為我首先係到台灣拍劇㗎嘛。然後嗰時候咧係我17歲啊。我17歲到台灣拍劇嘅時候咧，講真係壓力非常之大嘅。不過咧，我當下咧係完全唔知道係唔知咩一回事嘅，因為咧係訓練班結束之後咧，我經理人就同我講話：阿哲有一個角色咧係特別為你而訂做嘅，然後你可以飛到去台灣拍戲。然後17歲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好多嘢真係好
好唔知道㗎，真係冇人去教住你冇人係嘛教住我點拍戲啊，或者喺工作上有啲咩咁點樣嘅嘢啦。我就咁傻傻咁飛過去台灣。但其實17歲飛過去會唔會驚㗎嗰時？驚，真係驚啊！嗰時候爸爸媽媽冇喺我身邊啦，然後17歲嘅時候咧，其實覺得自己大把青春可以玩㗎嘛。我話點解做咩？工作㗎啦咁快嘅，然後去到嗰度咧就拍戲第一日咧，我記得我第一場戲咧，我幾乎咧就喊住話我翻去馬來西亞。點解啊？有冇俾導演鬧啊？就係俾導演鬧啊！而且導演係好又講你信唔信我一巴就真係啊！係啊！大廳呢個導演好大廳工作。而且咧，我第一場戲嘅時候咧係冇對白㗎，得動作咋。我係記得嗰一個 scene 咧係我揾女主角，女主角失蹤啦，所以咧我係好緊張，由地下道跑上嚟啦。所以我跑上嚟嘅時候咧，我跑咗大3次啦。導演都係講你演咩啊？即係佢覺得唔夠啊。係覺得唔夠，佢有時候佢又覺得啲over 啦，佢又覺得太過啦。所以咧，佢一講你信唔信我一巴咩，有好多唔好聽嘅。咁但係嗰段時間你嗰段時間點樣 overcome 嗰個感受啊？就啱好咧，嗰時候仲有一個經理人咧，佢又成日同我講啦，分享啦，佢之前帶嘅其他藝人啦，好似林俊傑啦，同埋林宇中啦，佢帶藝人咧去拍戲嗰啲心情啦，嗰啲心得啦，佢同我分享啦，佢講其實拍戲咧應該係點樣，然之後我先覺得，真係有人 take care 我，教我點樣去應對呢啲問題。同埋係咯，同埋入行我諗好多人都係俾人鬧嘅，鬧到自己越嚟越醒目㗎嘛。因為你就係要錯過，你先知道邊啲係啱。就積累個經驗係嘛？真㗎。小東咧？其實我so far 我係有兩部戲嘅經驗啦。咁第一部嘅時候咪，因為其實我未入行之前係咪我嘅國語都好差㗎啦，即係講話都唔係好叻啦。所以拍嘅時候咪導演講你係咪咬住個蛋講話㗎？含着滷蛋講話。我聽唔到你講咩嘅喎？係咩？我自己講啦，弊啦，一直講，導演都係同阿哲個導演一樣嘅，所以佢都好我。佢冇話打你先。佢話你個演唔好係咪？你就跳海啊你！跳海啊你！越嚟越激烈嘅點解？我哋拍戲個地方好近海啊嘛，我就真係好危險。你落海，我唔想跳海啊導演。咁你嗰時有冇諗過翻去做翻跳舞老師啊？係咯。嗰時候我真係有諗過放棄，因為我覺得唔適合我喎。不過後尾我又諗咪，我覺得唔係啊，我係中意表演啊。咁無論係跳舞啊、唱歌或者係表演或者係拍戲啊，我都係中意嘅，所以我覺得唔可以放棄咯。係咪到呢一刻都係兩位都係即係好中意表演嘅？我都係中意表演嘅，我好中意台上嗰種 feel 啊！我明啊，即係台上面嗰種啲 spotlight 打落嚟嗰種感覺，係咪好好玩？有 fans 嘅尖叫聲啊，係啦，所以就唔可以放棄咯。咁你哋又唱過歌啦，拍過劇啦，又拍過廣告啦，其實咁多樣嘢咧，邊樣最好玩啊？最好玩啊！係啊。其實外景嘅節目啦，其實有一次咧外景嘅節目咧，好多謝電視台咧送到我哋嚟香港嘅迪士尼。去迪士尼拍去迪士尼拍啊，然後咧喺迪士尼last year 係啊，嚟迪士尼嘅時候好似仲好凍嘅嗰時候，所以咧因為馬來西亞1年4季咧都係夏天，係所以嚟到凍嘅地方咧我特別開心。真嘅，好興奮啊！我哋呢啲叫救命咧，覺得辛苦嘅，你哋就覺得好舒服。我哋嚟時候咪覺得唔凍嘅，又唔着 jacket 啊，着 T 恤即係行出去，係一粒鐘之後咪唔得，好凍，着翻個褸先。係啊，嚟到迪士尼咧，因為我哋冇去過迪士尼噶嘛，而且我覺得工作咧差唔多有一年幾嘅時間咧，可以去到迪士尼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揾翻童真嘅感覺嘅時候啊，好大嘅機會咯。因為入咗圈之後，係咪即係真係會少嗰啲童真咧？就好似譬如我話笑到青春咯，係啦，笑到青春。就譬如我話我17歲去拍戲嘅時候，我覺得我俾導演鬧嘅時候，我講我17歲我就可以同朋友出去玩啊，點解我喺度俾你鬧？好似翻馬來西亞咪同朋友飲茶嘅時候咪，即係傾偈嘅時候咪，小安都有女朋友嘅，之後我一個人，全部都係小朋友係嘛？咁而家仲有冇即係耐唔中同啲朋友 keep contact？因為你哋成日要飛嚟飛去㗎嘛，咁點樣見啲中學同學？因為其實而家嘅科技都好好啦，去 webcam 啊，去 WhatsApp 啊、Facebook 啊，所以都好方便㗎。咁但係你哋即係周圍 travel 去唔同嘅世界各地啦，最中意喺邊個國家做嘢？
最中意啊，或者地方啦，目前為止，台灣啦，台灣點同解？埋香港啦，呢兩個地方。啊，等我問下先，馬來西亞嘅女仔啦，台灣女仔同香港女仔，哇！廣大搞嘅女仔，難度啊！點先？邊個最靚誒，先？小東我睇就知你回答先啦，係嘛？邊度最靚啊？小東一定係香港啦，中間係喎，你中意中間嘅喎。跟住台灣咪又咁其他，梗係台灣。其實都各有各嘅靚啦，應該咁樣講。係啊，因為不過我覺得台灣同香港同埋馬來西亞係最，我覺得最近。最夾啊！最夾嘅 culture 比較接近嘅，文化比較接近啲，因為由細到大咧，馬來西亞咧其實都比較跟香港嘅文化㗎，所以咧講廣東話啦，同埋睇港劇咁啦。我知道點樣分析啊。其實如果講三個地方嘅女仔嘅話，香港嘅女仔比較靚啲嘅，然後你啊，係真嘅。台灣聽我講埋先啦，台灣嘅女仔咧係比較 cute 啲嘅，因為好識打扮㗎嘛，然後化好多妝，然後放大片啦，所以係比較cute 啲，好似日本嗰啲啦，比較跟日本嘅。馬來西亞咧比較面甜，比較清秀啲啊，因為係比較清秀啲，因為咧嗰度一年四季都係熱天，所以咧唔會化濃妝㗎，係啊，所以三個都三個好靚。我相信好我哋一個好完美嘅答案啦。好多香港嘅女 fans 聽咗都會幾開心嘅。Yeah， 解開咗難題啦。之後我哋兩個真係好有默契喎。喂，等陣先，你哋兩個有冇試過嗌交啊？係咯，喺埋一齊一段時間。意見不合嘅時候啦，咩情況上咧？咩情況？我覺得係爭女朋友啦。經理人會殺咗我哋㗎。傻啦，唔係啦，係表演上邊嘅問題啦。因為我哋係住埋一齊㗎嘛，不過唔係咩啦，住埋一齊㗎啦，宿舍啦，房啊。係，就有時候咧，我哋為咗表演咧，會設計啦，諗下，呢個表演點樣做到好特別 special 啦。然後佢又覺得，我覺得應該咁樣好啲喎，我又覺得咁樣好啲啦。因為大家火星撞地球啦，就有意見不合嘅時候咧，就幾乎唔講嘢㗎啦，你咁講。哦，咁你會冷戰幾耐？係咯，冷戰幾耐？好快，夜晚就好係嘛？快。瞓醒覺冇事啊？唔係，朝頭早冷戰嘅時候，下晝差唔多傍晚嘅時候咧，都會好翻㗎，傾下偈食下飯。經理人，你睇下邊一個表現得好啲啦。好似經理係我哋嘅中間人嚟嘅，我要問佢。和事佬，即係唔需要經過啲乜嘢大件事嘅，好快第二日就冇事咯咁樣。係啊。咁你哋互相欣賞對方嘅咩咧？即係工作上啦，或者我欣賞阿哲嘅responsibility 啦，即係佢有負責任心，負責任責任佢有責任，好似佢講佢做呢樣嘢係咪佢做得好好俾你睇嘅，所以我欣賞佢呢樣嘢咯。你做俾你睇嘅，係咁啊！所以咁嗱，唔好話死肥仔啊又，係中心，就係中意嗰啲咩啊唔浪費食物嘅啲美德，呢啲係美德嚟嘅。不過咧，佢喺工作上邊咧，佢有佢自己嘅堅持啦。因為佢好似本身就係跳舞老師，其實佢係跳舞老師嚟㗎。跳舞團體出嚟嘅時候咧，佢係跳舞老師嚟㗎。之後做咗跳舞老師，所以咧喺表演上邊咧，佢好有自己嘅諗法㗎。我好欣賞佢呢個諗法咯。即係其實我相信你兩個真係非常之厲害。你兩個咁後生，一個已經係跳舞老師，一個又拍過咁多劇，點算啊？我哋啲香港女 fans 點算啊？好勁啊！佢哋真係非常之厲害啊！你哋其實係咪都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做咗呢幾年啦，好 enjoy 呢個做舞台㗎嘛 enjoy 有冇諗過即係會點樣行咧嚟緊嘅路？呢啲咧 plan 其實自己有好大嘅一個夢想喺後邊啦，梗係我不過係就算到橋頭自然直啦就。其實我哋好中意 travel 其實，所以我哋希望唔止喺香港啦，唔止喺台灣啦，我哋希望去到好多國家做宣傳啊，或者如果 OK 嘅話，咪我哋嘅夢想係做演唱會啦，即係那個 World Tour 演唱會。我第一個支持你哋。我亦都希望你哋，亦都希望你哋嘅歌咧就會遍佈呢個世界各地。所以我哋而家先去一首歌叫做《躲貓貓》。喂，冬雨節你哋真係一個大細路嚟㗎喎，真係好好玩喎同你哋傾。咪後都傾到好開心。係咯，我哋收咗咪之後都好開心，好傾。下次我哋馬來西亞真係要揾你玩。揾我哋你嚟揾我哋玩 OK 嘅。
我哋嚟香港揾你哋啦。冇問題。係啦，咁阿哲同埋小東咧，不如又講下你哋即係去過唔同嘅地方做嘢啦，又即係咁中意周圍去旅遊啦。其實你哋即係對於嚟到香港有冇啲咩中意食嘅嘢可以同大家講下咧？嚟到香港，食物真係好緊要啊！其實係啊，真係好緊要啊，因為我比較為食啲嘅。咦？你為食啲，但係你話佢係肥仔喎。佢係肥仔，不過我都唔明咩世界。因為我為食咧，不過我會運動噶嘛。佢啱當兵嘅時候咧，係食咗唔運動啊，有啲唔健康噶，所以大家請運動。請運動。就香港嘅時候咧，仲未嚟到嘅時候咧，就聽到好多朋友話啦，蛋撻啦、菠蘿油啦，同埋燒臘啦，一定可以食㗎。係啊，又嚟到香港之後咧，我第一件事真係揾蛋撻。今次嚟到有冇食咗未啊？食咗蛋撻。食咗啦，而且咧，我哋一次咧，我哋喺電台訪問嘅時候咧，仲有 fans 咧做外賣啊，過去電台。好㗎。好啊！係啊，又請埋工作人員，好多啊！又不過蛋撻唔係蛋撻，就變咗爛撻。哦，爛晒啊！喂，呢個係咪一個爛嘅？咁啊，小東咧嚟到香港有冇咩係一定要食㗎？我第一次嚟香港嘅時候咪，我講一定去食點心。所以我就帶佢嚟深我講，講到點心我就諗到一個故事，就係個故事啦。我就帶佢哋去食咯。我睇過書嘛，嗰個書寫咩地址，你做咩地鐵啊，咩出口啊，我跟住旅遊書啊，旅遊書。我跟住一出去係咪？誒邊度嚟㗎？咩地方嚟㗎？你去咗邊啊？你去邊啊？我哋去上環同埋中環。哦。係揾一間點心鋪啦，好有名㗎。然後咧佢好似係有餅鋪嚟嘅，都係餅鋪嚟嘅。我知你講邊間。係啦，好有名嘅。然後咧，小東就話：不如我哋有時間，我哋去行下咯，食下呢一間，因為旅遊書好推薦嘅。佢又出到去啦，佢話：我知道啦，你行左邊啦，再直行應該到㗎啦。我記得嗰時候差唔多6點開始行㗎啦，行咗半粒鐘喎，小東。行極都唔到。邊度啊？小東講就呢間啊嘛，冇錯啊嘛，一入去唔係喎，唔係呢間喎，再行到7點咧，問咗好多次咧，先揾到啊！揾到之後咧，我哋入到去啦，係咪有點心啊？點心賣曬咯喎，早市㗎喎，點心冇夜市㗎喎，點心大炒啊，嗌嘢食啦。咁結果就食晚餐就算啦。係啊，食晚餐就算啦，好慘啊！我覺得。但我好好奇啦，你哋喺香港咁樣行嘅時候，你唔驚俾 fans 認到咩？還好。嗰時候未開始喺香港宣傳。哦，而家唔得啦！而家咁樣話真係行冇，咪到時真係行唔到路，係因為俾人捉住。係啦，俾人捉住。我而家嘅話咧，我會如果 fans 我同你講，帶埋我去食啦，咪。佢哋一定帶你去食嘅。做導遊啊，唔錯㗎嘛。你下次嚟香港咧，我帶你去食點心。好。咁如果我哋去馬來西亞，你帶我哋食咩先？太多嘢啦，好多嘢。因為馬來西亞有三大種族啊嘛，做三大種族，一個佢哋都有自己嘅美食，好似馬來人啦，佢有 nasi lemak， 但係我就係椰漿飯。哦，椰漿飯啊，唔怪得只係肥仔啦，好肥㗎呢樣嘢。椰漿就係塞住你嘅血管，係啦。好食，好味。你可唔可以教多一次我哋點樣讀啊？點讀啊？nasi lemak。nasi lemak。係啊，哇，好標準啊！因為我好多朋友咧，台灣朋友係講唔準嘅 nasi lemak。佢哋講咩？辣死你阿媽。係啦，辣死阿媽，辣死你阿媽。都得嘅，因為佢有少少辣嘅其實。仲有咧？仲有沙爹。即係沙爹啦，大家都聽過啦。仲有嗰啲糕點啊，都好好食啊。不過比較甜啲啦，係啦。呢個馬來種族嘅，係啦，同埋嗰啲種族嘅咧係印度煎餅啦、印度奶茶啦、印度奶茶，係啦，仲有印度飯啦，好好食㗎。而家好想食嘢啊！大家都講到。印度 curry 啊，因為佢哋 curry 差唔多晏餐時間啊。嚟馬來西亞啦，係啊，仲有好多啊，然後咧仲有華人啦。華人嘅話咧，真係好推薦你哋去食炒粿條啊！白骨地係白骨地有聽過。白骨地係咩啊？白骨地。肉骨茶，肉骨茶，肉骨茶有。肉骨茶係啊，雞飯啊、燒臘啊，其實呢幾日咧有遇到香港嘅朋友啊，同佢哋傾翻啦，佢話佢去過馬來西亞。然後咧，佢講食咗馬來西亞同埋香港嘅燒臘咧，你覺得咧馬來西亞嘅叉燒咧比呢度好食好多。真係。係咩？咁你中意食香港嘅叉燒定係食馬來西亞嘅叉燒？我之前咧就係聽朋友講啦，一定可以食香港嘅叉燒㗎嘛。然後我嚟咗之後咧，其實我食咗之後，我覺得馬來西亞叉燒唔一樣。
係咯，即係馬來西亞叉燒咧真係用五花肉啦，然後咧嗰個物質咧係真係好好食㗎喎。好好食。流口水點算？而且燒到咧有啲燶燶地啦，好似黑炭咁樣少少咁樣，所以你咬落去嗰個口感咧真係好好食㗎。然後嗰啲汁咁樣流出嚟甜甜咁樣，哦！哇！你可以做埋美食㗎，形容得咁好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，咁啊，可以好為食㗎。下一步可以做埋美食節目同旅遊節目啦，係嘛？唔錯唔錯。即係其實我哋自己都有好似去爬山或者咩，我哋自己會錄一個 video 嘅，都做一個短片咧俾 fans 睇嘅。係啊，放上網啦，俾 fans 睇我哋行去邊度啦 ，YouTube 啦、Facebook 啦都有 share 咁樣。咁不如講下你哋話，即係之前去咗旅遊，你哋自己嗰個經驗有幾好，話俾大家聽。係啊，咁上個月啦，我哋去咗馬來西亞神山啦，KK 沙巴嗰度啦，係算係排名嘅山。Asia Top 5嘅一個山嚟嘅。係啊，然後我哋征服咗啦，4000幾米，哎呀，9公里，其實真係唔簡單㗎，因為咧你有堅持啦，好有毅力先上到去㗎，因為都幾日啊？去2日時間，不過咧你上到半山之後休息1日，跟住第2日半夜2點開始。